From Studio 4，係時候今晚睇嚟 See you tonight。今晚嘉賓有苗僑偉、表演嘉賓鐘鎮濤。當然燒得炮哥施納文 and Powerful Bean， 我係喬寶寶。最後有請清談廣告節目主持李思捷。成晚同你去玩，成晚同你作伴，成晚仲有拍拖。點啊？你哋好嘛？今日係父親節，父親節快樂！嗱，我打算咧今日咧，我唔會問候人哋個媽媽嘅，我淨係打算係父親節咧問候人哋嘅父親啦。喬寶寶，你人哋嘅父親係嘛？你近排幾好嘛？多謝你啊，思捷，成日問候我。你下次做老豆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問候翻你嘅。多謝你啊！荷里活巨星啊 Johnny Depp， 佢就話咧做一個好爸爸咧有4大嘅秘訣嘅。第一，最好係一仔一女。第二咧就係個仔咧就唔好學壞啦，就算想玩咧都帶啲 friend 翻嚟屋企度玩。第三咧就相反，個女咧就由佢出去，最多即係唔好見啦，等佢出邊多啲自由，見識下多啲嘢。第四咧就係跟個仔去追星。sorry， 嗰個係成龍啊。鐘舒淇咧，終於出佢第一隻廣東嘅唱片。舒淇，過嚟。點啊？心情如何啊？非常之緊張嘅係。非常之緊張啊！係咪你廣東嘅第一隻唱片同埋第一隻廣東歌啊？第一隻廣東歌。你會唔會唱俾大家聽㗎？梗係會啦。咁交個台俾佢啦嘛！鐘舒淇。月亮下寂靜路上，感受我腦裏看見方向。漆黑天空，煩囂的星空，你我道別在太空。回憶的閃動，掛念越來越重，卻似冷風，加速不知的心痛。離開嗎？我會掛念。再臨，你我再尋，會好吧？離開嗎？我要告別嗎？抹去這過程，寬闊旅程，放下。離開嗎？當作覺悟嗎？踏上這旅程，斷了往前，有選。靜默為日落雨驟，等待過往遠去那一剎，在這一分鐘沉溺於當中，美夢跌碰在太空。鐘舒淇，耶！好啦，我第一位嘉賓咧，點講咧？大家都好中意佢嘅，3歲至83歲都中意到佢不得了。佢係型到爆嘅，風魔萬千少女，但喺佢心目中咧，始終都係戚美珍係最靚嘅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苗僑偉。
我哋3、2、1一齊嗌三哥好唔好啊？3、2、1，多謝晒。 3、2、1，三哥好靚仔。3、2、1，講唔出口，講唔出口。咩講唔出口啊？3、2、1，多謝多謝。你可唔可以頭先我見到你出場好型，係啊？係點太有劉華 feel。係咪㗎？啊，係劉德華咁樣咩？唔係劉德華係咁樣，劉德華係係啊，成日叫人哋跟住又要再聽喎。係啊，嘛跟住又叫人。唉，大家拍掌啊！哇，就聽下咁。嗱，通常佢哋呢啲係你得你估佢哋唔到嘅，真係估佢唔到，所以都你我都估唔到，因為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好耐就係點嗱？其實一個人咧，你幫我計數啊！一個人咧大1歲咧就會老啲噶嘛，係。但係點解你咧大1歲咧會型啲，會靚仔啲嘅？大1歲又幼稚啲咁咯。咁唔係咁啊，似翻個小朋友啊，天真啊嗰樣嘢係好事嚟噶嘛。係一路 keep 住嘅，其實冇長大過。啊，人係越嚟越老，唉，但係就我唔個腦又冇越嚟越大。唔係你小生嗰陣時係靚仔，但我中意你而家呢個碌多啲。大家話係咪呢個碌正爆？呢個心乜碌？多謝。係咯，你嗰啲電視劇咧，全部做你啲女主角咧，都係20零歲啊咁樣樣嘅。唔係啩？我好妒忌嘅，因為我永遠唔會同到佢哋合作嘅，真係所以係。唔係啩？你都係啊，冇變過。講翻1980年啦，1980年就係啱啱入呢個 TVB 訓練班。係。突但係然間去到咁遠，35年前。 35年前啦咩？係啊，屈指一算啫，35年前我1980年。哇！因為1980年短短2年，我唔知係咪以前容易，因為佢短短2年已經做男主角，好犀利。係。喂，以前係咪一入訓練班，一見到你靚仔，然之後做戲啊，佢有 potential 係咪即刻就力捧啊？因為嗰時我樣生到古怪啊10幾20年先，因為我嗰時個樣生到古怪，係高高大大成棵樹咁樣，咁啊。呢啲咪正咯。咁我可能係咁啊撞下，唔知點解就俾我做咗過客啦，第一部大家我過客啊，我過客我記得係。係過客，跟住又射雕啊，射雕跟住有好多機會啊。咁以前可能冇咁多競爭，咁又未有獅子嗰啲又未出世咁啊，我哋僥倖可以做到主角好啊。多年先開始。係啊，嗰時我哋淨係睇住發哥啊，一係就發哥，一係就秋哥，一係發哥，一係秋哥咁。突然間我哋多咗幾個後生仔出嚟，我啊黃日華、劉德華咁出嚟，我唔可以大家有啲機會做下咁。你發哥、秋哥做得多會攰噶嘛，佢哋眼瞓。咁我哋咁就俾機會你啲後生仔啊！我哋有機會可以表演下咁。做咗幾年男主角，其實大家係好掛住，因為你88年，佢做生意揾好多錢喎嚇。嗰陣時點解突然間有呢個 point，即係有呢個 turning point 嘅嚇？嗰個時候有啲轉變咧。88年之後就開咗個眼鏡鋪啦。勁，大家都有幫襯過，我相信。我都有幾副喺屋企。係咁，係咯，跟住就04年翻嚟，跟住 TVB，跟住揾夠啊，想過下戲癮，然之後05年啊翻嚟拍呢一個《學警雄心》咯。一個過程嚟嘅，一個過程嚟嘅。即係上咗癮啊！即係知道大家掛住你、中意你，咁就繼續咁樣去。係啦，即係自己又覺得好玩啦，又原來自己真係中意嘅係真係自己中意做演戲、做演員。做生意係太現實。咁我播翻你以前啲經典嘅劇集，播啲對白出嚟，咁我會嘟某啲字嘅。咁睇個嘟個字，睇下你估唔估到？你講嗰個嘟嗰個字係咩字？估中咗嘅，咁我飲咯。估錯咗你飲啦。你睇下阿球後邊。耶！禮真㗎，禮真嘅。好啦，第一個片段咧係來自《賭城風雲》，你講乜都。賭場風雲。賭場風雲。我請你去醫院啊！唔使，都皮外傷嚟啫嘛。昌啊，其實你可以我。好，佢話阿昌，其實你可以嘟我㗎。其實你可以幫我。幫我啊？我哋睇睇答案。昌啊，其實你可以嬲我。其實可以嬲我。打你一杯先嚇，陣間一次清晒佢嚇，唔該阿球，好一次清晒佢。好啦，我睇睇呢句對白㗎嚇。飛越18層，你講乜嘟？哇！呢個仲難記。唔好啊！俾個機會人哋出下啊嘛！俾個機會人哋出下嘟，出咩啊？火。出火啊，爸爸！
啊呢個俾個機會人哋出下咩啊？俾個機會，嗰場戲係講我都幾信啊，炮炮哥嗰個答案嘅。出下咩咧？搖機有個咩喺度啊？前邊哦，係係咩啊？俾個機會人哋出下鏡，睇睇係咪？係咪啊？俾個機會人哋出下鏡啊嘛！但係因為我覺得嗰把聲唔似我啊，點解好似 BB 仔聲咁樣？嗱，而家我哋所有嘢 digital 咗俾個啦。機會人哋出下鏡啊嘛！咁樣講嘢。呢杯我豪俾你，阿 Cool 啊，我一杯。公道啊，有啲貼士喎，原梗係來。啦。好，我哋下一條片就係雷霆掃毒，講乜嘟？你屋企有冇啲啊？如果冇嘅咧，不如我落街同你買好嘛？你屋企有冇嘟嘟嘟三個字？如果冇嘅，我落街同你買。你屋企有冇嘟嘟嘟？炮哥，你估係咩啊？叉燒炮飯。哥諗嗰樣嘢，唔使講噶啦。你屋企有冇？我見你攬住個女仔攬得咁實，係咪好趕住要買啲落街買啲嘟嘟嘟？梗係唔會啊！我估避孕袋啊！喬寶寶話有冇衛生巾？佢有冇衛生巾？關鬼事咩？攬住啫嘛！4、3、2、1，開估！你屋企有冇鎮靜劑啊？好，鎮定劑睇下係咪？你屋企有冇啲感冒藥啊？喂，爭少少啫，三哥，爭少少啫。兩嘢，真係唔記得呢場戲。好啦，感冒藥好啦，點樣搞啊？飲杯。呢啲其實咩嚟嘅？你又話啤酒嘅，點解會變咗係？你飲就知㗎啦，呢個就不如咁啦。Coco 又飲一杯，我飲一杯，你飲一杯，然之後喺廣告時間咧，我哋清晒佢啦，好嘛？嚟 ，Cheers，飲杯。俾掌聲三哥好啊！飲杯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翻嚟我哋繼續有苗僑偉同你傾偈玩遊戲嘅，千祈唔好行開，炮哥唔該。成晚同你去。